我今日玩翻青鬼2啦，咁重新開始先啦。咁我之前都玩過一陣間嘅，咁而家就決定拍片啦。咁字幕自己睇，我未扮聲嘅，係咯。唔知佢打鬼。係，中意兩條鎖匙，我中意佢唔知點解咁長咁兩三條鎖匙喺一路放住。呢條老鼠。咁我俾大家睇下之前抽咗嘅青鬼先啦。咁就有正常啦，正常一定有噶。咁中意有呢隻啦，2星、1星、2星，係咪？隻都勁正，係同主角係一樣高度咯，咁唔使阻住啲路啊。呢個係阻住啲路啦，同埋呢隻都係。咁我一定會揀翻呢隻咯，係咯。好。呢個有啲，係冇晒人啦，豬豬。好，跟住入去呢間房，呢間房係鎖咗啦，記得係鎖咗啦。呢個攞唔到唔夠高咯，唔夠高定食得高嘅。跟住攞張凳啦就推。如果係推失咗嘅話，你可以翻返去另外一間房度推返去咯。我因為都推過好多次，所以都記得晒啦。地下書室啊，記得喺度。咁我帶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入唔到去嘅。呢間就書房啦。你可以細聲少少，因為我覺得啲音樂太嘈太暗啦。開青鬼咯。一攞到就會開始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完全冇恐懼性咯，好冇？啱啱唔記得 save 喎，好大鑊！點好咧？因為呢度有我之前玩過嘅咩喎？呢度啦，唔該。係啊，唔知入咗嚟啦，係咯，因為大家冇介意咯，因為我真係冇 save 到咯。而家咁就當覆蓋咗先啦，係咯，咁樣就公平啲咯。我而家唔知做咩。咁照我所估嘅應該有冇係冇拼圖嘅。咁拼圖咧就唔係應該係呢間房嘅，唔係嘅話咧呢間房真係冇 Q 用嘅。